翻後防，佢等住拉翻後防。落雨個擺出邊，我肯定。好，順利。繼續，後生繼續。而家數啊，多咗個11啦已經。多咗個。打過啦。得。11啦。多咗個而家。10分鐘啊！阿楊10分鐘啊！ OK， 我 check 時間啦，10分鐘叫你出嚟啊！打佢個位啊，邊位？我唔打，但係我要安排啲人，不能打佢個位唔可以執埋一邊，係咪啊？你冇理由打到第3節輸波㗎嘛！雖然捱到尾啊！雖然我哋輸慣咗，啊，係以前有機會贏喎，你呢場。有咩贏啊？冇 score 打，幾球真係。傑仔喺度啊，傑仔。冇 score 打。我哋喺個龍門飛嚟飛去，係啊，左右飛嚟飛去。面對龍門得兩個3次，有3個餐屎。對門都3個餐屎啊！有時。係啊。你唔中意你鬼嘢啫！唞唞，唔好意思。喂，唔係㗎。10分鐘啊，10分鐘。嗰啲回氣再嚟。係啊，你回一回啊！嗰啲全部都7到80個。10分鐘唞10分鐘。之後爭係你啊！係。唔好睇我啊！3字頭㗎啦。之後爭係你啊！3字頭㗎啦。後生唔緊要啊，最 fit 啊！係啊，最緊要 fit 後生我哋都有個啊，大把後生啊，夠 fit 啊！仲跑都行到就 fit 㗎啦，而家。你哋個個都飛。我哋全部都攞晒學生證啊，好多攞學生證㗎。2蚊㗎啦喎。不過玩咗好多年，對玩有得玩。係啦。玩到為止。屋企嘔。哇！你隻腳得唔得啊？我見你好小心啊！唔好跑得，唔好跑得係咯。咩係咁哨？啲傷患嚟啊，舊患啊！冇得停啊！幾好啊！我哋上個禮拜喺度啊，30幾個。哦，有啦有啦有啦！喂，好啦。仲有着數添，入咗啦，睇唔到添，睇唔到黃金入球添。點樣射啊？唔係射㗎，踢到佢啊嘛。哦，開龍門踢咗埋嗰度，踢咗喺度。我哋有啲運喎。誒嗱，喂，好波你！有渣男嚟嘅。有得夠唔夠找數咧？夠唔夠找數？終於有 score 出現啦！有 score 啊！有 score 出現。但唔知夠唔夠找數？個黃車啊，個黃車。即係嗰句説話，好波不如好運。咁不嬲都係㗎啦，好波不如好運。好波係啲真係撞柱入就得㗎啦。係啊，香港隊嗰個12碼，唉，真係嗰個副碌，即刻試一試啊！叫佢射多次都唔得係啊，啦。嗰個波好危險喎，嗰個真係。塌塌地㗎喎。啊 Gary 啊！好波，總係唔聽話呢隻波。哇，霸唔霸？我覺得真係真係慘啊！真係搞埋呢隻。呢個 pad 咧，個 pad 喎。嗰個萬年嗰個甩咗個 pad 啊！喂，我打，我打前鋒。你打。我俾啲客踢下先，你出嚟幫手。拉到啊！唉，熱身我哋小心，你凍咗喎。一入完波即刻拉。小心拉親啊！你都凍咗，個身體凍咗，小心。梗係揾呢個打撞都出啦。跑埋嚟都壓力大啲啦，呢啲。拉到啊！拗柴。哦，拗柴好啲。我唔係話我咪咒你，拗柴好過拉到，真嘅呢個真。好硬啊！自己咬咯，咬得好硬啊！少少啫係嘛？可能啲泥咧，話已經係好 soft 㗎喎呢地。你做咩啊？落場啊！入啊！入咗啦！嗰個藍衫紅鞋嗰人入邊個？入咗。嗰一強啊！啱啱入波就拗柴啫咯。邊個入咗？咩啊？我入咯。
唔係啊，救人咩？我哋救人咩？哇！呢個一齊一眼就幫人一齊。夠啊！夠啊！夠啊！喂，幫佢啊！點解會啊？一齊啊！我冰敷知乎啊！我唔係講笑啊，即刻敷包冰敷啊！即刻敷係好有效㗎，反正我你信我啊！真有買有冰啊！我攞過上個禮拜啦，咪3個禮拜前拉傷㗎。球季結束，球季結束啊！而家你再傷埋，即係想唔結束唔得啊！大佬，剩翻幾多個？全部傷晒，我都啱啱傷咗3個禮拜。喂！交咗波俾佢，真係，唉，啲麻麻啲嚟睇嗰個。真係冇命。你唔使上翻去啊！喂，實俾啲咁嘅波啊！而家俾埋龍門口真係死嘅真係。自己質入去啊！你真係冇得搞啊！冇得搞啊！好啊！去啊！去啊！過埋。哇！呢個好波啊！呢條友又快，左腳有，哎呀，佢又快，頭先我爭啲都掹唔住。係啊，佢快㗎，佢你冇睇佢好似咩啊？個位好密嘅。哎呀！波！再冷嚟嘅後邊。熟家啦！阿杯，我換下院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推前啦！推前啦！推前啦！波！波！
波先。好
啊已經先把成一波。你知阿威講我哋幾耐冇贏波？啊，起碼10場波唔贏波，幾慘淡嘅啫！你睇下你威10場起碼真係，有冇機會今日偷雞啊？有10分鐘。嚇？夠氣啊！轉頭望冇望啱啱突然間話入咗波咁奇怪。哎呀！哇！呢個波真係〜係咁㗎啦，嗰頭先逼俾我入咗啦，佢邊識交波啊？坦白講，背自己背一隻，前一個擔住你。佢肯交翻頭，好多球波好做啦。後邊通晒呢條，好球波龍門點會係人係鬼先逼俾我啦？真係費事。背住啊！我喺屋企啊，企個前面，幾個一交俾我，一個嘅。啲波有乜可能唔交俾隊友食？你有乜嘢後面啲杯嘢，你都唔肯交嘅啫。真係呢啲波真係冇睇法嘅。點解掘到佢？我自己拗柴啊！我話咗你，可能係，我回一回俾阿健仔，跟住我自己轉頭。我俾你嗰個你精神，我正常，我一回俾阿健仔翻轉頭搞，即係等呢個講呢個位拗。幾多唔好咯？哎呀，點會咁樣燙㗎？你真係一嘢擺埋去啦！真係流口水，見到呢波真係哇！哎呀，冇啦，冇啦，唉，好咗先壓住我，走出嚟，啲床夠走。又咬。誒，停一停。嗰個林林個床嗰個位啊，冇啦，即係萬傷咗。你講我啊24分而家。攻球啫。唔係喎，我拉上佢係真係最後一球，最後1分鐘喎。嗰個又係叫嚟嗰個老友記真係好波味，但係嗰個波交俾我破醜，單刀出嚟射出。嗰晚你有冇睇㗎？射去，傑仔射去。最後1分鐘。嗰球實要賣俾嘅，梗係俾嗰度，都係佢打落個面度啊嘛，應該俾嘅。嗰個都係隻身箍埋㗎。係，咁你又翻咁上身。唔係嗰個打到頭爆啊！真係㗎。你幫上一身材。佢單錘打出嚟咧，你好多時都唔衝㗎呢波。你矮都係頂唔到波啦。個波咁高，你
矮啲頂嗰個波。嗰個波佢真係嗰條命㗎。我話咧，真係嗰度一溝就打埋嚟咧，眼都打爆你。後面呢兩個呢啲嗰個上好波好波好波！要緊啦！走遠啲！改到改到。似嗰個好柔軟嘅隻波。喂，上個禮拜嗰個波爭啲入唔到添啦。其實佢幫我哋幾重複嘅呢個參賽嘅呢個參賽人啊，今日都有㗎嗰個波。哎呀！快啲啊 ，Wallace， 走翻啦 ，Wallace， 幫手追翻，係。好波！要追啊！要追啊！追快啲，攝佢位，一腳一腳一腳。唉，好嘅。好波！走位啦，走位啦，我哋走。哎，做乜鬼？喂，唔係太慢，仲有撩後啦！唉，真係。犯咗啦。搞掂搞掂。唉，呢件咗得起嘅真。哎呀！識處理，屌你咩完全唔識處理啊！真係唔識處理㗎嘛！哎呀！真係唔識處理喎！嗰場咩事？嗰個交我唔識處理，完全唔識。喂，唔好上去啦！人波咁就上去咩啫？你嗰個嚟做乜睇起嚟咁啊？仲有3分鐘就咁上晒去喂！失咗波，冇啊！俾人打反擊。你講得啱啊！27啊！好啦，再3分鐘。係啊！喂，翻後啊！喂，翻後啊！龍一出嚟啊！唔好停啊！唔好停啊！唔好搖啊！要。喂，喐㗎你！喐㗎！靚波！中圈啦，傑仔冇嘥氣啊！俾個隊友啦，俾個隊友做。watch it！ 好靚。哎呀，呢個正。呢個歷史真係大嘅，呢個歷史真係少少。喂，未踢未出喎，嘥妹！以為呢個係喎。喂，唔使上啊喂！喂！係啦。喂，翻後喂！冇氣，大家冇，但係我哋唔使我哋冇縮翻後邊得咯，打啲波係咪先？大家都冇。攻勢唔係攻勢就係手勢，攻勢就係手勢。係啊，你叫湧上去。喂，後邊啊喂！人哋講得啱啊，湧上去啊！我係佢，我都湧上去啊！湧上去29，仲有冇落注？29，買和定係買邊？啊！有冇加5分鐘先？嗰個唔係我哋想出晒嚟下一場啲人湧入嚟啊！所以傑仔好好嘅波冇啦，改到，啲傑仔好啊波。俾佢，俾翻傑仔。俾翻佢。睇佢講中為止啊！係叻仔。咁一球。買，幫我10電話。哇！個後生仔得嘅。係嗰個好耐，一路都紅住佢。電話
啊，我必勝time。Marco，哎，yes，即係呢啲。前鋒嘅。啲聲士啊，聲士，呢啲講聲士。佢往後咗就得。唔使你向前隻腳，隻腳打平。佢就掃把腳都冇問題，但係佢往後咗就得嘅。應該入波兩。有位推嗰步爆咁樣。我球我對你好有信心啊！我封佢中間啊！我見佢係咁望中間。機會啊！機會好波啊！好波。啊，好波。搞聲完啦，鬥咯波。睇翻我過嚟。臨尾嗰頭真係你就我真係追唔到嗰頭，我唔知啊。我諗住係湯俾你，我第一次我諗住係湯俾你嘅，點解係斬去遠處？最啱講嘅。全場揾我拍佢。